謝啊 Andy 揾我上嚟講啊！以前係唔識死啦，以前係叫自己做後生嗰時候玩嘢啦，叫自己已故社會工作者啦，又以為講下笑啦咁啊，原來真係會死人嘅喎，咁啊而家佢全社會工作者會好啲，咁就係即係唔係死咗嚇，咁我係健在嘅，我主力係做呢個退休規劃嘅功能啦，即係又做保險嘅做後退休咁啦。唔好講我咁多嘢，講2015年8月3日發生咩事先。嗰日咧就係咧，因為醫生話我個腦入邊有個畸形血管，佢入去醫院做一個微創嘅矯正手術。聽到微創兩個字咧，我好開心喎，即係低風險咁解啦，自己估啫嚇。原來低風險都係風險嚟㗎，都知啦。做完手術，我醒翻之後咧。醫生同我講啊，阿先生唔好意思啊，你中咗啦咁啊，中咗乜嘢？中咗獎啊，係獎，冇人分你要中獎啦，中咗招。2015年唔係2023年嗰啲新冠病毒喎，我哋中咗咩就中咗風啊，驚唔驚啊？中風我聽過，自己唔諗過自己會中嘅，真係中喎，真係中喎，真係。中風係點咧？就係全身唔喐得，半邊身冚唪唥咧活動唔到，唔講嘢。連食嘢都食唔到咁滯，好彩隻眼仲合得埋，如果唔係真係隻眼開隻眼閉啊！到時真係咁啊，所以咧嗰時咧瞓咗醫院咧，就3個月，大家唔好覺得我係老細細佬老作啊，真係有偏遺症㗎。去邊啦唔該，你睇下大家我當時嘅狀況係點啊？呢個就真係我嚟㗎，唔係做戲㗎，唔係演員嚟嘅呢個嚇。當你又或者中風行唔到喎，講大話。其實呢段片咧已經係中風3個月之後咧所拍我學行用學行架練習行路嘅片嚟㗎。咁嗰時咧我就覺得唔應該俾命運控制我一切啦，咁啊，所以咧嗌好多嘅物理治療師幫我做好多訓練同鍛鍊過程唔講啦。咁就即係3個月後咧，我可以用學行架慢慢逐步咁行。咁啊，跟住我日日都喺醫院咁樣行法嘅，咁就有偏遺症嚇。咁行下俾我行到第4個月咧，即係出到院喎，好奇怪，全間病房得我第一個行出個病房嘅，俾掌聲俾我啦，咁努力係啦，應該鼓勵啊嘛，係咪？有病唔使驚，最緊要肯去醫同埋肯去努力就得㗎啦，我覺得係。咁啊嗰陣時都行翻出病房，跟住仲可以翻工做翻嘢添喎，咁我好開心啦。點知先係第二個問題嘅開始，咩問題咧咁？大家記得我做咩工作㗎？係做退休規劃、做保險啊嘛，日日都同人講嘢，咁啊要用腦啊嘛。咁啊中咗風喎，我又唔去得出行路又唔方便，講嘢咧又口齒不清，咁點算咧？咁好擔心嗰陣時啊！嗱，記住咧，我中風好翻咗喎，唔係代表我好似而家咁精叻喎，唔係啊！你記住紅隧塞咗車之後，突然封咗㗎，突然間通翻車會點啊？行車緩慢咯，啲車塞住晒喺度嘛，咁啊通唔過，咁我啲血就係咁啦，因為行車緩慢上唔到腦，又腳又心臟上唔到腦嗰度，周時都個腦嗰度都冇血到嘅，咁所以咧好容易一眼瞓，冇即半日精靈嘅咋，下半日咧我呢個時間翻到瞓覺嘅應該就係，邊度仲可以而家同你講嘢咁精神啊係咪啊？咁啊得半日點算咧？咁冇人做嘢做半日㗎，咁啊所以嗰陣時咧都對我造成一個工作同埋經濟上面有好大嘅擔心嘅，咁啊仲要係咧，你得半日做嘢，講嘢口齒不清，唔係好似而家咁多嘢講㗎，得半句嘅，因為講完上半句唔記得下半句講乜嘢啦，有上文補下你就係我啲人啊，咁嗰陣時咧就係得半講嘢講得半，咁你點做人咧係咪？咁啊嗰時咧擔心，咁啊冇嘢啦，人嘅能力有限，咁唯有我信耶穌嘅，咁啊。今晚唔係報道會，唔使驚嚇，咁啊，我只係講翻嗰件事經過俾大家知啫。咁我就人冇能力嗰陣時咪求神咯，咁啊求神俾個希望俾我啦。咁啊真係佢又真係應承咗我喎，又派咗個天使俾我。天使係邊個咧？就係我條契入邊一個同我唔係好熟嘅姊妹叫 Vivian 嘅，就係都係用緊呢個產品嘅。咁啊介紹咗在場呢一位我嘅好朋友 Andy 俾我識。Andy 啊，係啊 ，Andy 我識 ，Andy 就嚟我講話，喂，阿師兄，佢叫做師兄啊，師兄有啲學嘢好正嘅喎，幫到你喎，仲幫到你阿媽，點解同我媽有咩關係咧？因為我媽咧係一個90幾歲嘅老人家，但係腎功能咧不停下降緊嘅，
就未到腎衰竭，唔需要洗腎住，不過咧好弱㗎啦。咁咧咁嗰時我有問題啦，阿媽有問題，咁點搞㗎？阿 Andy 話嗰啲唔使驚嘅，我哋有啲嘢好勁啊，咁好勁點勁法咧？嗱，咁嗰陣時咧，我因為自己嗰個功能有啲問題啦，已經係即係啲血上唔到路喎，搏命買啲嗰啲補充品嚟食咯，係咪？人哋咩嗰啲 N 維、Anyway 啊，嗰啲全部買帶翻嚟啊，萬寧嗰陣時全部見到我，佢見到我搏命咁掃貨嘅嗰陣時啊，將啲所有啲錢都買晒啲咁嘅嘢，一日食幾廿粒啲咁嘅嘢，咁跟住哇食一粒咁一粒都佢哋話一粒得啦，咁我幾廿粒更加冇得頂啦，一定好快好翻㗎啦，好似點食極都係咁呆啊咁做人，點算咧？錢洗乾洗淨咁就係啦。咁又呆咁做人喎咁啊 ，Andy 又同我講話：阿師唔使驚啊，我哋有產品一粒咁人哋幾粒咁嘅功能咁勁㗎啦嚇，咁勁唔係嘛？咁我嗰時聽完之後咧，就反而有啲擔心都唔係好雀躍喎，我擔心喎。哇！呢條友仔唔好講唔好介意咁做啊！我嗰時嘅心係幾係咁諗嘅，呢條友仔係咪保藥黨嚟㗎？咁啊係咪慌張西望嗰啲咧？嗰啲騙子嘅騙徒啊咁啊，哇好驚喎！咁啊自己突然間聽清楚啲啦咁啊，咁佢同我講嗰啲我知係咩嘢㗎，但係唔敢相信，因為我諗冇一樣嘢可以咁勁係嘛咁樣喎。咁費鬼事自己信咗之後，嘥咗啲錢買咧，跟住仲上埋慌張西望咧，俾人用呢個咩話特別聲音處理我嘅把聲係嘛？啊嗰日咧就係咧有個人咧即係同我講咧，有樣嘢咧話一粒打低咁多粒喎，咁啊我信咗啦，跟住買食咗好多都冇效果咁啊好餓啊嘛，佢出街咪認到啊嘛，想東慌張喎你喎咁啊，想第二度嘅話咁慌張唔好啦係咪？咁所以話佢叫佢我食咧，我話我都係15、16，咁但係嗰時佢講咗一句好精明嘅嘢俾我聽，就話。你唔食啫，咁你阿媽都要食㗎，你想你媽身體好啲啊？咁我係孝順仔嚟嘅，咁我想阿媽好啲，咁我姑且一試啦，我用咗全世界最偉大嘅一個使命，就係用我肉身試食先，我食咗冇事，阿媽唔食得咯。咁仲有一樣嘢喎，嗱古時咧有條友仔咧，好似叫黃香嘅，咁就係驚阿媽俾蚊針啊嘛，夏天嗰時啊嘛，就瞓喺啲床位蚊針晒先，然後先俾阿媽嚟瞓啊嘛，咁啊等啲蚊食飽咗票就咁行開咯，阿媽就唔使俾蚊針咯，我就係咁啦，我就係咁，先食晒呢啲產品，睇下冇事先，死我先唔緊要啊，阿媽最重要喎，咁啊於是我食完之後咁好得意喎，3個月之後發生咩事咧？點解好似講嘢講多咗冇以前咁呆下咧？好似啲精神好咗喎，我不知不覺嘅，好似由呢個半日安啦，變到全日通喎，咁由朝到晚都可以行動得到喎，有啲奇怪。但係嗰時咧，阿 Andy 問我咧，阿師兄啊，我覺得你好似好咗啲喎，精神好咗喎，我係咁，我驚佢聲我啊嘛，咁啊係咁話，冇嘅，唔係啊，打嘅，唔係咁，唔係真嘅，幾口都話唔係，梗係啦，咁啊可以你好似大家咁坐喺度。聽下睇下得，唔使上身啊嘛，最緊要啊，唔使上身嘛係咪？咁所以咧就係咁推佢，咁但係後尾咧自己食咗3個月之後咧，就覺得真係冇死到啊，仲喺度啊，咁好似精靈咗咁啊，姑且攞俾阿媽試一試啦咁啊，所以我俾我媽食，咁啊嗰時咧就呢個決定我覺得做得我啲細仔最啱嗰個決定，就攞俾我媽食，咁啊我媽咧雖然喺舊年嘅時間都唔好彩啦，因為年紀太大啦，92歲啦，咁咧就都知咧，因為腎功能啦係衰咗太緊要，咁都知離開咗個世界。咁即時話知道人親不在咧，我都有同感嘅有呢樣嘢。但係咧，咁係都好感恩嘅一樣嘢咧，就係咧，我媽咧之後咧多次進出醫院嗰陣時咧，就入伊利沙伯瑪嘉烈咁出咗入。咁我哋淨係去醫院探佢探個暈喺度咁啦。咁咧仲要係咧。跟住翻屋企之後，跟住調理身體嘅啦。咁點調理真係唔知喎，點樣可以恢復嘅精神咧？我真係唔識。嗰陣時唯有就打電話問 Andy 啦。佢 Andy 同埋佢團隊真係好好，我呢樣衷心感謝嘅。Andy 咧仲有我哋嘅最靚嘅藥劑師啦，阿遠啦嚇。咁仲有 Tony 啦，Tony 哥係啊，即係仲有我另外一個拍檔 Betty 咧，真喺度。咁我哋都真係衷心多謝你哋嘅。
你哋令我體驗到咧，原來都有呢度唔係教會嚟，但係有愛喎，好奇怪，點解有笪地方同我講養生講健康有愛嘅咧？佢哋好關心我媽嘅進展係點樣，日日都 WhatsApp 問我，咁我就會一有唔妥時就捉住嚟問㗎啦。咁啊，你諗下喺 anyway 點會買啲地產品之後，翻屋企仲會有人咁多人跟進你嘅情況係點？答你咁多問題啊，唔會有㗎。喺呢度先啲咁神奇有嘅，可以仲可以陪我一齊行過咗我陪我媽最後人生嗰段時最難過嘅時間。咁啊，我真係衷心多謝你哋啊！今日我嚟報恩嘅，因為你哋對我好。阿媽話得人過千零幾嘛，一定要還，咁我就還恩㗎啦，歡迎你啦。咁咧雖然我媽都知道，因為我明白呢隻產品咧，佢唔係藥嚟㗎，大家唔好當呢隻藥嘅，係保健品、係營養品嚟嘅啫。咁佢可以幫助我哋咧，將個身體狀態咧，可以調整到最理想狀態為止。但係唔係可以起死回生啊，又唔係可以長生不死咁誇張啊，大佬嗰啲即係補藥嚟㗎，啲如果真係中風我仲驚啊，真係食極都唔死㗎，咁嘅世界咪越嚟越多人，咁啊冇可能有咁樣嘢㗎嘛。咁但係咧問題咧，我見證到一樣嘢，我媽食咗之後咧，翻到屋企咧嗰段時間咧，其實就係唔多理我日瞓夜又瞓，可能佢個腎功能衰退咗嘅關係啊，所以咧出翻院之後咧都係好攰，日日喺個病床瞓覺嘅啫。咁我哋翻去探佢都唔應我哋㗎，冇乜點理我啲仔女㗎。咁但係咧，居然食咗嗰隻產品之後咧，嗰3個月咧，我媽又起到身，同我坐喺度傾偈，同我一齊睇電視。啊！呢3個月咧，我覺得係神蹟嚟嘅，已經係啦。因為你諗到一個病人原本之前唔理你，唔睬你，唔應你嘅，突然間會坐起身同你傾偈喎，唔好誇張呢樣嘢啊！仲係唔係昏迷嗰啲係清醒喎，知講乜嘢嘅喎。有時間可以交代下身後事，可以同我哋逐一個傾過晒之後嘅安排係點樣，咁同埋有得陪佢哋一齊睇電視。呢3個月我呢啲細仔最感恩嘅時間嚟嘅，咁都係多謝呢啲產品咧，俾咗我呢個機會咧，可以有咁嘅神蹟嘅奇遇咯。咁就希望今日咧嗱。我唔想誤導大家嚇，我唔係話一食啲產品會乜事都冇好翻晒，係中間有個過程嘅，慢慢你會發覺咧，你身體會越嚟越理想，調整到個比較好嘅狀態。咁咧，大家想唔想有健康啊？想，就要把握機會，唔好似我以前咁坐喺度得個體貼，要諗好耐，做思想家冇用嘅行動先至實際嘅。咁我就講真啦，我唔係呢間公司嘅高層。亦都唔係呢間公司嘅單位主管啊，冇任何利益關係㗎。佢今日請我嚟都係叫我嚟分享，都係一個派塔嘅啫嚇，記住啊！我冇收錢嘅，放心，我唔收錢嚟㗎。咁咧，你哋大家認唔認同啲產品，接唔接受，同我係冇任何金錢利益關係。你申報先嚇，冇任何利益關係嘅。我只不過希望咧，我知道試過真係有樣咁好嘅產品，希望分享俾大家知道。有健康先有希望，我好樂意將希望分享俾你哋在場咁多位嘉賓嘅。咁希望大家咧好好注意自己健康，好好把握呢個黃金機會啊！將嘢成日交俾大會啦，多謝大家。